Hello， 大家好，灣區接阿強啊！嗱，我今日去拍到兩個盤啦，而家嚟到度咧已經係即係黑晒天㗎啦，入晒夜㗎啦。咁啊，點解咁夜咧？因為啲盤真係靚仔嘅，而家啲價錢係比較低位，咁啊，亦都係我哋入貨嘅好時機啦。咁我而家帶大家嚟到我哋嘅海珠灣1號啊，亦都係我哋一個預售嘅一個盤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呢個位置大概喺石溪嗰個附近啦。咁至於嗰個環境係點樣咧？我上樓帶俾大家睇下，對江邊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好怪㗎嗱，佢間嘢直頭喺7樓上面先係銷售中心嚟啊。通常咧地面㗎嘛，咁我哋上睇睇啦，點樣怪都好，上到係分知曉㗎啦。咁啊入到嚟呢度睇睇先，哇有啲嘢睇下噃。你睇下大堂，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本身呢個越秀呢個E2座嘅一個大堂嚟嘅，佢唔係話專門為我哋嘅銷售中心而設嘅。咁平時都係咁樣嘅。嗱，首先個鋼琴位啦，你話擺又好，點都好，做個樣好，始終係有一個勢喺度。咁我哋先入去呢度睇睇。嗱，而家我哋地處位置咧就係港址新城。港址新城咧，我哋嘅就係越秀嘅星匯海珠灣。咁我哋咧亦都係喺呢條地鐵線嘅周邊嚟嘅。咁阿計沙大橋喺度啦，咁我哋就喺度仲有一條隧道一路通過去嗰邊，就好快去到番禺嗰邊噶。其實我哋對面河就係番禺嚟嘅啦。咁啊，至於周邊嘅環境咧，我哋睇圖咧，反正都標得好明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又帶大家上到嚟個樣板間啦，咁啊睇睇啦。我哋呢個係呢個149方一個平層啦。咁啊睇下我哋電梯入戶噶啦，好巴閉嘅真係。入到嚟咧，佢首先呢度咧有一個以前嘅花園仔咧，叫入戶花園啦，可能㗎。咁啊，佢做到一個創意嘅，反正而家佢通常你喜歡乜嘢點樣做嘅，就按照自己嘅思維去做。嗱，佢呢度咧就將個熱水器咧，佢嗰個冷熱水就擺咗喺度嘅。咁啊嗱，電源已經有㗎啦。因為咧熱水器嘅嘢咧，你唔能夠擺喺太細嘅空間裏邊。其實按照正常嚟講咧，佢喺驗收程之前咧，呢隻門佢都唔會裝嘅。因為熱水器都有個規矩喺度。咁嗱，廚房啦，咁啊當然佢熱水器喺嗰度供晒啲熱水過嚟㗎啦。所以咧，佢要將個熱水器隱藏咧，就為咗一個美觀嘅。咁啊，廚房咧都夠晒大嘅。其實而家啲設計都比較舒服嘅。佢都諗得好清好楚㗎啦。嗱，樓梯咧佢仲更加創意添喎，玻璃樓梯整晒燈帶。咁餐廳啦，包括我哋呢度有一個公用嘅衛生間咧。公用嘅衛生間咧就喺我哋首層裏邊咧，佢都 OK 㗎，有窗有戶有通風，淋浴間分開又夠晒大，肥佬都搞掂啦。睇下我哋個廳咧，先介紹個廳咧，哇！喺度搞到好過癮喎，有嗰啲暖爐機啊，同埋一個啲負離子機啊。咁大窗戶落地窗對江景位置。睇下我哋嘅2樓，哇！佢我而家成日講係4米半，好似唔止咁啊！而家點解個高度咁正嘅4米半咯？係咪我即係呢段時間少睇都覺得有變化咧？係咪？好啦，咁先唔好講到先，我哋睇埋入邊度。嗱，呢度有房嘅，樓梯底佢亦都係做到好多呢個儲物間嘅嘢嗱，搞晒呢啲咁樣嘅湯櫃啦，然之後咧佢將整個樓梯底佢哋用晒嘅。呢個唔開啦，反正全部都係櫃嚟㗎啦。咁睇睇呢度呢個房啦，呢個小房嚟嘅啫噃，小房都唔差喎，真係149方睇下啦。嗱，呢度仲有個陽台仔，陽台仔咧望出去一片光景啊！個廣州園就喺度啦。咁呢個停車場咧就係做一個叫乜嘢話？我頭先講起教育用地係啊，教育用地嘅。呢度係政府嗰啲規劃咗㗎啦。
唔會話即係將來唔會話亂租嗰啲咯。佢教育用地係好規範嘅咯，同埋都係搞啲教學啊、培養小朋友嗰啲咁樣。關翻先。好，咁啊，另外一間房睇下先。嗱，呢個係首層嘅。哇！呢間房睇外圍先。嗱，呢個係洗手台，然之後入去咧，呢度有一個淋浴間，同埋一個坐廁嘅衞生間。嗱，佢就咁樣分開嘅，3份嘅，真係邊個都唔好騷擾邊個啦。嗱，呢個叫主人房啦喎，咁就咁啊，衣櫃就做到一個間隔。露台咧，睇下個露台先。嗱，呢個露台又好似比頭先嗰個好似闊咗少少咁樣嘅。啊，都係隔離個啦，隔離房啦，咁樣就景色都唔差嘅其實。嗱，因為佢就係做到教育嘅基地咧，佢啲都係做下教學樓啊、圖書館啊嗰啲咁樣。咁另外咧，第二個環島路開到之後咧，嗰度一條環島路，然之後有嗰個綠化帶啊，先到江邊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嗰個觀景係唔會阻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話講翻轉頭，有高低之分。咁啊，而家咧個面積咧有啲就喺一個3、4、6樓。就仲有少許單位，咁啊其他到20幾樓噶啦。咁啊低層嗰啲咧，咁啊當然價格方面又肯定會平少少，但係咧觀景咧肯定係冇高層嗰啲咁靚仔啦。啊，呢個就梗嘅。所以咧你又提到個價錢咧，我哋客戶咧需要翻到嚟呢度同我哋喺現場咧，我哋揾一個銷售俾一個最靚仔嘅價格嚟大家去挑選啦。咁啊，咦喂，好得意喎，2條樓梯喎，上邊條先啊！149啫喎，上條先。哇，上到嚟，哇，完全係獨立空間噃，真係大平層噃。睇下出邊個露台有咩先，但係好似覺得係爭到個衞生間咁樣嘅。呢樣嘢又有得咁大，應該搞埋衞生間啦。嗱，露台都一樣，只不過上到我哋呢個2樓嘅啫，爭少少喎，大夠大啦！屌咁樣去衞生間有啲麻煩噃，有冇啲門收埋嘅喺度？好多密度啊嘛。如果我哋自己去裝修嘅話咧，我相信啲客戶都會喺度諗翻個洗手間嘅。因為你話真係講真一句，你係屌你下下落洗手間就有上有落，你都幾頭痕。因為佢個空間夠大啊，夠大，完全做到嗰個衞生間嘅綽綽有餘。咁我又再睇睇嗰邊，嗰邊咧就可能真係會有衞生間，唔出奇喎。睇下，係啦，因為一條樓梯佢上下佔個位置同連埋通道，好浪費空間嘅喎，好浪費個地方嘅喎。係啊。嗱，上到嚟咧就覺得真係矮咗少少啦，喺底下就真係好高嘅。佢房又唔多喎。哦，依度係咪就係？依度應該出嚟又係我所講嗰個送嗰橛啦。3房2廳，呢個18米嚟。呢個就係送嗰橛嚟嘅，所以喺個通道嗰度矮啲。149，點講咧？喺樓上望落去咧，真係好上檔次。但係俾我感覺嗰個使用空間好似有啲浪費咯。我評價就係咁樣。我哋對客戶負責係好就好。如果係有啲設計方面有啲過失咧，我哋都會提出嚟嘅。呢個基本上係咁樣啦。咁我哋或者睇睇其他嗰啲先。而家我哋就沿住電梯上到嚟我哋26樓啦。咁睇睇啦。呢度出邊咧就大走廊嚟嘅。咁咧我哋基本上咧就好似私家梯咁啊，去一梯兩戶就對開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完全係自己嘅使用空間啦。咁入到嚟咧就睇睇啦。我哋呢個係215方嘅一個都算係大平層嚟㗎啦。底下大平層其實係複式嚟嘅。咁入嚟睇睇啦。喂，其實有隻門都好氣勢嘅喎，雙門嚟嘅喎，大雙門喎。
咁啊高度咧入到嚟呢度咧就冇壓抑嘅，完全係4米半攞到盡嘅。咁啊睇睇嗱，依邊咧有條梯上去咧，我哋係房間嚟嘅。咁我哋先睇大廳嚇。入到嚟呢度咧就衛生間收埋個洗衣機喺度喎。哇！佢呢個衛生間都真係頗大喎。淋浴間好大啊，好深啊。正常情況下嚟到都好夠㗎啦，入邊可以擺好多嘢㗎啦。咁啊，好啦，睇到嚟呢度咧，我哋就再睇睇我哋嘅大廳啦。大廳咧嗱，佢嗰個視覺感好舒服嘅喎，270度喎。嗱，呢個又係一個單邊位嚟嘅。咁啊，高度咧，我成日都講4米半，我點解咁高嘅咧？咁樣一個類似大平層咁嘅大廳咧，呢度咁啊係舒服，好舒服嘅。廚房係咁樣啦，餐廳都係咁嘅位置啦。咁啊睇晒我哋咧就係有晒一笪窗，270度都係光景嘅，睇晒嘅。咁啊正常情況下呢個就靚仔位嚟㗎啦。嗱，呢個灶台夠晒大。煮食好方便嘅。其實呢度咧，我覺得咧擺得出啫，張台擺到入嚟呢度得啦。入邊使鬼咁大咩？出邊更加大啦。好，上樓。嗱，上樓上嚟呢度睇睇係乜嘢先。嗱，呢個係做咗一個創意空間嘅。佢呢度又唔搞張床嘅，佢直頭就係俾你一個喺度 hea 嘅地方。你聽音樂啊，或者睇書啊，或者係你中意捉棋嘅捉棋。中意玩咩玩咩，呢個空間就完全係俾你喺度私人一個休閒嘅地方啦。咁亦都做到一個對住呢個底下咧個大廳咧，同埋一個中空感咧，佢視覺感係好舒服嘅。嗱，上到嚟呢度睇咧，其實而家係夜晚黑啫。如果早上睇到光景咧，係完全睇晒嘅。咁啊好啦，呢度仲有一間咩嘢房咧？依間房過癮喎！你想做咩啦？其實你整一張休閒椅喺度瞓晏覺又好，點都好係夠位嘅。咁啊睇你自己需要啦，反正有咁多房，冇咁多人住，求其啦。好，落去，仲有另一條梯喎，睇下咩搞先嗰條梯。咁而家我哋上埋呢邊睇，再帶大家落嚟樓下一間。你啲樓下仲有一間㗎啦，好搞笑喺度，有得睇頭下喎，上到嚟又。個房好大喎。嗱，入到嚟，佢哋用咗呢個牆身位做咗一笪嘅衣帽間，廁所、淋浴間。呢個淋浴間冇頭先嗰個咁大啦，頭先嗰個真係好深喎，嗰個仲要係一樓嘅公用間添。呢個就係個衞生間啦。睇下先嗱，都算係主臥啦。露台啦，都係咁樣出去啦，呢度。嗱，呢度有個露台。呢度有啲景色睇下嘅係。咁露台過嚟呢度咧，佢就喺度間到一間。其實我覺得佢原來呢度應該係間房嚟嘅，係一定係房呢間。佢因為佢創意啊嘛，咪搞多間嘢喺度。喺度做咗間書房。主人家嘅書房，另外嗰度仲有一間房。呢間房又規規矩矩啦，都係咁樣啦。出邊嘅露台又延伸過嚟啦。基本上個佈局咁啊。睇埋我哋頭先講話落級嗰間，仲有一間落級嘅，好搞嘢嘅度。小心啲喎，攝影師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就落去啦。嗱，我哋除咗喺大廳以外咧，同埋上邊咧，我哋睇唔睇到樓梯落級嘅？落級呢度咧，原來仲有一間房嘅。但係呢間房係點樣咧？我帶你哋大家落嚟睇睇，點解會咁樣啊？佢好似分3層咁啊，好怪喎，真係。嗱，佢落到嚟，咦，唔細㗎，你睇下間房，係嘛？望落去真係 OK 㗎。除到我哋個床位咧，呢度後邊仲有喎，仲有個衣帽間喎。
淋浴間喎、衞生間喎，仲有洗手台喎，嗱分開晒㗎。呢個就係我哋地下室啦，我哋叫地下室先，首先一個房間。咁另外，哇嗱，你睇睇啦，呢個就係全光景嘅。呢個露台嗱，通常公寓冇露台㗎，但係佢呢度有嘅。咁光景咧，夜晚黑咧，當然而家呢度唔似話喺呢個長堤邊嗰啲咁威猛啊，啲燈光咁樣，即係始終嚟講佢呢度後部嘅發展，咁將來發展咧，亦都係好輝煌嘅會。咁起碼我哋係喺一線光景啦，呢個正正式式嘅一線光景啦，前面冇嘢擋，冇遮冇擋。嗱，基本上呢度就咁樣。咁好，我哋睇完呢度咧。就基本上我哋今日同大家過嚟呢個海珠灣度睇到咧，都睇晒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頭先都講啦，好多次都係咁講啦。價錢方面咧，都要我哋嘅朋友仔咧過到嚟呢度睇下，你係中意邊個方位嘅，面積幾大嘅咁樣。咁我哋就到時就將最靚仔價錢推介俾大家。咁呢期節目亦都差唔多啦。咁喺節目結束之前咧，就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灣區置業啦。OK， 今日阿強嘅節目又係咁多啦，咁下期再見，拜拜。